2025年啦，最幸運嘅事係啲乜？生咗個 BB 啦，有冇開心嘅咩？你見到我可能係啦，見到你嘅哥哥開心係咪？係咪1歲大啊？未到，未啊3個月3個月大人，哇佢樣好精靈喎！等下可以俾個鏡頭佢睇下。你哋係啱啱結婚嘅，結婚幾年啊？幾年咯。係點解今年計劃生 BB 定還是係好突然嘅一份禮物咁樣？其實一直有 plan 嘅我哋，哦但係就咁啱今年幸運有咗佢咯。喺呢一個年代啦，選擇生 BB 會唔會覺得係一件好大壓力嘅事嚟㗎？我又唔算好大壓力嘅，咁我覺得真係窮有窮養，貴有貴養嘅，所以我唔擔心嘅。有冇啲咩説話想同 BB 講呢？想成一個善良淳樸嘅人啦。都係想去本住呢一樣嘢去做佢想做嘅嘢咯。我想問你哋新一年嘅願望係啲咩呢？最大都係睇到佢呢一年都順利咁樣健康咁樣成長啦，就係可以轉身啦你。係啊，同老婆一齊努力啦，一齊度過呢個過程啦咁樣。有冇啲説話係想同1年後嘅你去講嘅呢？我諗我哋經歷咗好多㗎啦。對於小朋友嘅成長裏邊，唔知會唔會好辛苦啦？當中會唔會我哋有好多拗撬啦，或者好多開心嘅回憶啦？希望我哋好好咁樣扶持住大家，繼續努力落去。最後有冇一個自己嘅人生座右銘可以分享下？珍惜咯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可以珍惜多啲身邊嘅人啦，身邊嘅事啦，好多嘢就得來不易嘅，係啦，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 啦，珍惜呢一刻所擁有嘅一切咯。Sweet 你哋，我覺得好文靜。